咁啊，講翻你個職業啦，係嘛？咁你做緊咖啡，又無啦啦走去做咩學茶咧？我識你嗰陣時又係你啱啱好似話俾我聽，你去學茶，係咪？唔知嗰啲個咩茶啊？花草茶。花草茶，咁同我哋飲嗰啲普洱嗰啲有咩唔同咧？絕對唔一樣，係啦，因為花草茶咧係一個草本植物啦，同埋用一啲有機嘅花去做拼配嘅一啲茶嚟嘅。咁但係通常都冇咖啡因，係，所以就係要人人都可以做唔同嘅 recipe 出嚟嘅。哦，自己去 create 都可以嘅，香港都會有嘅。咁嗰陣時我係因為我家姐嘅緣故，所以先喺台灣學嘅。哦，學咗幾耐啊？咁你唔係好耐嘅啫，咁就差不多係半年時間左右。係啦，咁就可以做一個茶師啊。應該咁講，先了解基本理論，然後你都要好多嘅練習，同埋要睇好多嘅書本啦。因為始終可能中醫學咁講，就係有一啲嘅成分係唔可以夾埋一齊嘅，對身體係唔好嘅。咁呢啲你必須要記得清楚咯。咁但係呢一啲係需要靠你平時日常點樣溫書啦，睇得有幾多啦，睇得夠唔夠多啦。而呢樣嘢同我以往喺咖啡上面嘅呢一個 career 上面好類似嘅，咖啡都會有拼配啦，有 nutty 嘅 blend， 有 fruity 嘅 blend 咁樣。咁其實茶都係可以有拼配呢一樣嘢嘅。咁所以當日亦都係呢個原因先吸引我嘅。係。咁就繼續喺度一路發展啦。係由嗰時開始學，去到後期我就更加，個坑入得再深啲啦。跟住就覺得，我好似應該去學下中國嘅茶道喎，咁樣。有咩唔一樣啊？中國嘅茶道？台灣嘅一啲花草茶嘅一啲導師啦，佢去教你有呢一種嘅課程讀嘅，但係唔係一個國際認可咧？而家並唔流行嘅。咁但係當我想去繼續鑽研茶呢一個 category 嘅時候咧，我就最後決定係要由呢個中國嘅茶道入咯。就會學多好多嘅 technique 上嘅嘢啦，或者係本身中國六大茶類唔同嘅東西咁樣，咁就完全都好唔同嘅。因為花草茶畢竟佢係花同草嘛，而茶葉佢係真係茶樹出嚟嘅葉片嘛，咁所以係完全兩個唔同嘅範疇嚟嘅。頭先你講咧，你話咧學咗茶之後咧，係令到你個人會放鬆啲，冇錯，減少啲你嘅自責。係，我覺得咖啡對我嚟講係一個向外散發嘅 energy 嚟嘅。係啦。點解咧？講多少少。咖啡個 phrase 會快啲啦，同埋咖啡係一個唔擺得嘅嘢。我送到你手上，你其實馬上要飲噶啦。嗰樣嘢係冇得擺嘅，就算有得擺都好，可能係分零鐘嘅事，已經好快變咗低溫，嗰個滋味亦都唔同咗好多啦。咁但係茶咧係可以慢慢品嚐嘅東西，咁而嗰個節奏係完全唔一樣嘅。咁所以咧，以前我係一個好心急嘅人啦，而我接觸茶之後咧，我先發覺，其實我都可以慢到，係啦，內心係會平靜啲嘅，的而且確係，因為你要好專注喺個飲品上面，你要好專注喺你個茶上面，唔係話咖啡唔專注，但係時間上會比較短啦，係啦，同埋每一步都好講數據。每一步你都要一眼關七留意緊，到底有冇數值變緊？但係茶唔一樣。茶你必須要靜，你心急，你沖出嚟嘅茶都唔好飲。同埋我諗就係嗰種好 organic 㗎嘛茶，即係佢自己會發生，你就都控制唔到。冇錯。哇！呢個其實咧對一個1號嚟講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mindfulness 嘅 practice。係啊，因為1號咧點解我咁努力咧？就係我努力令到呢個世界更完美，咁所以有少少我 control 緊呢樣嘢。咁但係其實原來個世界佢咁樣其實都係完美嘅咯。係咪個茶本身就係完美，個時間之後佢就完美㗎啦。咁就唔係我去用好多力去 intervene，即係能夠 accept 到呢件事嘅話咧，
其實對你嚟講應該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一個 practice 咯。我哋講曾經有個前輩同我講過咧，茶嘅容錯率係高啲。係，因為佢係自然生長嘅嘢，係大自然俾你嘅禮物嘛。係，你可以做嘅嘢，你作為一個茶藝師，就係點樣揾一個最適合佢嘅 recipe，係去呈現俾你嘅客人，或者俾你嘅朋友、屋企人啊。但係其實當中佢個容錯率係高啲，冇同咖啡有少少分別嘅係冇咁講求個精準數值。係啦，呢樣嘢對我嚟講係最大嘅一個感受咯。係，同埋你冇得 control 塊葉，冇錯，冇錯，就冇得自責啦。係嘛？OK，咁你而家呢個狀態係，即係你係 quit 咗份工，好專心去學茶㗎喎，係嘛？我而家係一個 freelancer。係啊，我亦都冇做全職一段時間啦。係。當日都好掙扎嘅，要做呢個決定，因為長輩大部分嘅前輩都會同你講，而家大環境唔好啊，係啊，你唔好立亂辭職啊，係啊，保住份工緊要啊咁樣。咁但係當日嘅我係，我喺呢一個地方雖然係對我嚟講係一個長期穩定嘅工作啦，但係我唔係好感受到我有啲咩進步啦，已經係啦。我每日重複做嘅嘢一樣，係啦，亦都冇咩新嘅突破。咁所以咧，我最後諗咗應該都有差不多半年，咁我就決定要試下啦，行出去個 comfort zone 啦，試下我真係想做嘅嘢啊！咁你家庭嘅長輩冇話你嘅咩？有嘅，係咪？爹哋媽咪一定有一開頭係反對嘅，因為覺得而家都係嗰啲説話啦。而家經濟唔好啊，你唔好咁衝動啊，辭職，後生還後生，咁但係可能要拖一段好長嘅時間先揾得翻咁樣。咁但係我都硬頸嘅，係啦，我都係覺得我想試咗先。係啦，我亦都有去計數，我承唔承受到呢個風險？係啦，咁我就一開頭定嘅係1年嘅啫。我俾1年時間自己嘅啫。咁但係好快即將就1年啦。咁我再應承自己多1年咁樣啦。咁但係我屋企人係見到我，我 quit 咗份工，我唔係瞓喺屋企嘅，係我有做嘢嘅喎。同埋我對茶嘅嗰個 passion 係有喺度嘅喎，佢會見到我屋企日日喺度練啦，試成千上萬種嘅茶啦，跟住喺度睇書，睇歷史，因為茶背後有好多歷史，咁我又會同佢哋分享嘅時候，佢哋慢慢都覺得佢認真嘅喎，咁樣，咁啊後尾都由擔心變支持嘅，係，OK，咁但係即係你作為一個 freelancer 啦。有啲乜嘢個過程裏邊，即係我諗我都係一個 freelancer，咁其實咧我都會擔心，其實有冇生意啊？我生活係點樣啊？咁你咧最難係自律性啊，我覺得。係，但係呢樣嘢我都喺你身上學嘅，因為我知道你日日都7點鐘起身去游水嘅，係風雨不改嘅，除咗你唔喺香港之外，係啊。我都一開頭我有嘅一啲惰性啦，我想唞下先啦，我都返咗咁耐工啦，可以 hea 下啩咁。但係慢慢覺得唔係啊，我唔 productive，我諗唔到嘢，咁我就慢慢開始逼自己早啲起身啦，11點，第二日10點得唔得啊？再第3日啦，9點得唔得啊？咁但係而家嘅我咧，7、8點我就起身，最晏係8點咯。係，因為其實有好多人問我嘅，佢好想 quit 咗份工，自己做就覺得好自由咁樣。咁我就問佢，其實你 quit 咗份工，第一要有財務自由啦，即係你唔一定係好豐裕啊，而係咧你唔使憂茶憂米嗰類嘅財務自由。我記得我有問過你呢個問題，係嗎？係。我
諮詢咗幾次㗎啦。係嘅，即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我哋第一要問嘅嘢啦。第二就係你有冇 discipline 咯，因為你返緊工咧係會有固定嘅返工時間啦，有老細啦，有 deadline 啦。咁但係你自己做嘅時候咧，究竟同埋又當你特別係未有 project、未有生意嘅時候咧，咁呢段時間你點搞咧？就可以 hea 下咁樣。如果你個人冇 discipline 嘅話咧，我就勸大家唔好做 freelancer 啦。如果唔係咧，你就真係變咗一無是，即係一事無成嗰種嚟㗎啦。同埋我覺得係唔好諗我咁樣做啱唔啱，或者可能一開頭我都會好迷茫，到底呢個係咪 starting point 嚟㗎？係咪喺呢個位開始啊？定係我應該要喺點咩位開始先啱咧？咁，但係我覺得後期我慢慢會改變個諗法，就係試咗先，做咗先咯。somehow其實都叫做建立緊一啲嘢嘅。係，例如咧，我聽到你好似有，我見到有啲新產品。係，因為一開頭會諗就係，我去創建咗一個 social media 嘅 account 啦。咁我要俾咩人嚟睇啦？咁我個 post 靚唔靚㗎？我整咗嗰啲圖好似硬係覺得爭啲喎咁樣。咁但係好多前輩都會同我講啦，唔係你試咗先啦。你都冇試過個市場反應，你點知啫？你而家全部都係自己斷定嘅喎，咁樣。咁啊，慢慢開始好啊。咁我就想，我淨係單純一個諗法啫。將我中意嘅茶帶俾大家先啦。呢個係對我嚟講最容易嘅切入點啦。咁我就揀咗啲喺我台灣去台灣學茶嘅時候，去試咗一啲比較特別嘅野放茶，全部都係 organic 嘅。咁我就將佢哋帶咗翻嚟。第一，因為亦都係我日常飲嘅茶。咁所以我對佢會好熟悉。咁我就將我最熟悉、最喜歡嘅嘢帶俾大家先。咁樣你點樣賣唔賣到㗎？可以買嘅，我都歡迎大家嚟買。係啦，我個品牌係小島一葉。咁我就會有不定期啦，會有一啲台灣嘅野放茶啦，就係全有機嘅。亦都唔會有人工干預嘅喺個茶田嗰度，咁所以咧佢會係十分限量，因為以前可能氣候好啲嘅時候有一年兩採，但係近年其實都得返一年一採啦。係，如果今年呢一批次冇嘅買唔到或者冇試到嘅，咁就通常係等下一年㗎啦。係嗱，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唔係一個直銷，不過我係好想 explore 下 Annette 嚟做緊咩啫咁，但係我都覺得係你有自己嘅產品，有自己嘅真係一個平台係咪？同埋咧，其實你仲係搞 workshop 嘅喎。係，其實係好機緣巧合嘅。係，當日係認識咗一位本地農場嘅農夫先嘅，咁跟住佢嗰度有好多桑葉啦，係我哋都會叫係個數量多到我哋會話係一個桑葉園咁樣。咁然後我嗰陣時就係有個諗法，就係香港你要揾到茶樹唔容易啦，可能有嘅個別就喺比較大量啲嘅應該係喺嘉道理農場，咁但係香港人好難接觸到茶樹喎，咁但係我去完台灣一啲製茶課程之後啦，或者去跟一啲製茶師傅學習嘅時候，我覺得哇，呢樣嘢你先係親身體驗，你先真真正正知道乜嘢叫做茶喎咁樣。咁我諗就我嗰陣時嘅好大膽咁諗啦，就係我點樣可唔可能將呢個桑葉變成可以讓大家體驗到製茶嘅過程咧？咁係啦，咁最後我係好多番嘅試驗嘅，係啦，到底我點樣將製茶工藝用桑葉做一個媒介，然後向大家推廣咧？咁最後係發生咗呢一個工作坊啦，好開心。咁就係讓大家親身採摘桑葉，然後我會同大家一齊去做一個後面嘅炒製過程。咁所以嚟參加工作坊嘅人咧，係可以親手做到自己嘅桑葉茶攞走，亦都更加深入了解到底製茶師傅係一件咩事。其實你呢個使命係咩咧？因為1號好講個使命感㗎嘛，咁你嘅使命係咩咧？
我嘅使命啊，我會話係將我中意嘅茶文化帶俾大家。係。咁而呢一個係啦，過程係，我相信喺香港嘅社會壓力係大嘅，係啦。而喺茶嘅世界入邊咧，茶係可以包容你所有嘢嘅，係。所以我更加想呢一份嘅平靜有機會帶到俾大家。其實都係嘅。我哋上次都搞過一個工作坊，即係九型人格，就同你有一個 crossover，你就幫我配咗一啲茶啦。因為其實咧，品茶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 mindfulness 嘅一個體驗嚟嘅。即係我哋覺得學九型人格好多時候唔係淨喺個腦筋裏邊，我學咗啲乜嘢，你係乜嘢咁樣，咁而係我係咪感受到我自己個性格而家喺度活躍緊，佢係幫緊我，抑或係打緊我自己咧？咁但係呢一種平靜咧，其實我覺得品茶咧tea tasting 好好嘅。你上次幫我做一個，我覺得好好啊，即係有3種唔同嘅味道咧。你個人如果真係仲喺度諗嘅時候咧，其實你 taste 唔到個 difference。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向啊。冇錯。嗱，如果你有即係嗱頭先你講啦，咖啡師又好，或者茶藝師都好啦，係一個好型嘅一個行業嚟㗎嘛。咁亦都好多人咧，可能都好想行入呢個行業度嘅。咁如果你同呢啲朋友俾一啲 advice 佢嘅話，你會同佢講咩咧？我會話唔好介意個拉花靚唔靚，唔好淨係執着呢一樣嘢，而係你要先有基本嘅理論先，然後同埋你嘅感官係最緊要，你要好好地去訓練你嘅味蕾，呢一個先係你喺呢個行業行得遠嘅關鍵。點樣訓練我個味蕾咧？首先你要肯飲先，係啦，唔好怕飲得多，唔好怕會唔會買得太多返屋企。唔好怕你會唔會去得太多咖啡店或者茶飲店，全部通通你都要試。因為我講，你睇書睇到，你而家 AI 咁盛行，你問 AI 都答到你㗎。呢個茶有咩味？有啲乜嘢嘅特性？但係你感受唔到㗎。你必須要飲落去，讓你條脷話俾你聽呢一件事係點樣嘅。咁所以必須要訓練你嘅感官，呢個係最緊要嘅。當你去要從事一啲關於飲品嘅行業，尤其是因為佢係最直接話到俾你聽呢樣嘢到底對你嚟講係好唔好，你喜唔喜歡？因為你去做咖啡師又好，茶藝師又好，你唔會俾你唔中意飲嘅嘢人嚟嘅。所以呢個係最緊要，同埋我覺得係大家要每一次沖泡一啲飲品俾人嘅時候，無論係茶又好啦，咖啡又好啦，你都當係一份禮物送俾你嘅客人。係，咁佢哋就真係會感受到你嗰份心意同埋嗰個溫度。咁嗱，呢個係個工作上邊，即係或者呢個技術啊、技巧上面啊。咁但係如果我要喺呢個 career 上面發展嘅話咧，個心態上邊其實有啲乜嘢需要預備咧？唔好睇得咖啡師或者茶藝師咁簡單，係啦。OK， 係的，而且確會有好多 dirty work。係啦，亦都會有好多你未必想做嘅事。係啦。但係你必須要接納佢，OK，佢係你嘅工作一部分，係，因為你要用一個靚嘅器具去沖泡俾人，你都要有人洗得佢乾淨，你都要有人好好去保養佢，你先可以行上個台度靚靚仔仔咁樣攞你嘅茶具，攞你嘅咖啡用具出嚟，去俾你嘅客人睇，睇到你點樣沖，然後點樣佢得到一杯好嘅咖啡或者茶，呢個係最緊要。好同意啊！其實咧，我相信除咗咖啡師啊、茶藝師啊呢啲行業之外咧，其實每一個工作崗位咧，總有一啲地方係好令人哋好開心、好愉悅，但係亦都有一啲方面咧，就係令到我哋好苦惱嘅。咁我哋要一個 package 咁接受啦。咁我覺得，但係亦都唔需要我有90%都係 dirty work，得1%我 enjoy 嘅。咁呢個都係唔長久嘅。咁但係如果有6%、7%你係中意嘅。咁有3%、4%你係有啲真係難受嘅地方，咁我覺得就係都係需要去付出佢嘅代價啦。
好，我哋今日咧好多謝 Natalie 上嚟同我哋分享佢嘅故事啦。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話咧，就俾個 like 我哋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如果有嘢想留言嘅話，亦都可以 DM 我哋嘅。咁我哋下一集見啦，拜拜。